係點樣游嘅？咁樣游，係。咁樣揸啱唔啱啊？係咪咁樣游啊？啱唔啱啊？游佢個頭啊！好啦。哇！好靚啊！呢隻係咩嚟㗎？你畫㗎？係咩嚟㗎？咩啊？邊有睇啫？呢個？係咪咁揸㗎？點揸㗎？紅色好。係咪咁揸㗎？咁揸。咁樣啊？咁你教爸爸點揸啦？你捉住爸爸隻手教我㗎。咁樣啊？咁你俾我揸。咁樣啊？咁樣啊？咁樣，知道。哇，係喎，好叻喎！爸爸係咪好叻啊？爸爸叻唔叻啊？爸爸叻。咁嘉嘉叻唔叻啊？一個 circle， 兩個 circle， 三個 circle， 三個 circle。有冇 triangle 啊 ？triangle 咧？咩 triangle 啊？哇！嗰個係 triangle 嚟㗎。哇！點解呢隻 octopus 咁靚嘅？睇下先。有一排草啊！係啊！哇！好靚喎，係咪啊，嘉嘉？我畫㗎。我知道啦，你話俾人聽係我畫嘅咁樣啊？我畫嘅。好叻啊！你好叻女啊！又自己畫喎，又自己剪喎，係咪啊？有下隻 I C。有嗰啲貼。